多謝大家。想多謝監製陳厚生 Peter， 多謝導演 Teddy， 多謝劉偉強導演，多謝泰哥，多謝所有12圍城台前幕後嘅工作人員同埋演員。想多謝我太太，因為我琴日翻屋企啱啱拍完戲，我呢1個月淨翻咗屋企1日，但係佢過2個禮拜就要幫我生我第2個 BB， 我聽日又走。1個月淨係為咗拍戲，可以陪佢1日，我多謝你冇嬲我，老婆。最後我想多謝我爹哋媽咪，純粹因為我好耐冇多謝過佢哋。多謝大家。繼續，我哋有另一首最佳原創電影歌曲候選歌曲，嚟自電影《赤壁決戰天涯》嘅《大江東去》，作曲岩代太郎。